我叫阿 May 啊，呢個係我阿爸。我係佢阿爸，佢之前嘅問題咧就係呼吸唔順啊，喘氣啊，尤其是係行路啊，行冇兩步路啊，佢就好喘氣啊。唔係咧，成日同我投訴，佢嘅心口成日好痛好痛。嗰時候啊，成個人面青青咁樣啊，總之面色好差就係啦。我咪帶睇醫生咯，點知啊一 check 到3條血管塞咗，一條咧差唔多90%，哇2條啊都差唔多60%咯。咁我咪問醫生咯，係咪我通波仔定係點樣啊？結果醫生就講去做嗰個 bypass， 唔做得噶啦，貴到死，點樣做？嗱，你睇啦，有咩辦法？唯有再可以諗下有咩辦法咯。而且啊，佢又唔中意食西藥噶。你咪食嗰啲一粒嗰啲啊？你知我揾咗幾耐嘛？好彩啊，我睇到佢哋嘅見證啊，然之後我咪快脆買翻嚟俾我爸試咯，食咗差唔多2盒左右咯。你睇佢而家面色係咪變咗好多？係咯，呼吸都順咗好多，冇咁氣喘咯。都唔好似成日一次好似頭暈咁樣。完全唔使擔心有副作用嘅，可以幫手通血管啦，又可以調理保健咯。而家食咗半年啦，又可以走又可以跳，瞓覺都瞓得舒服啲啊，唔會好似以前咁樣一瞓低嘅心口就好辛苦。上個禮拜報告出嚟咗啊，醫生都講啊，我爸嘅情況依家好咗好多。佢同我講一定要 keep 住落去，咁樣咧就唔使要動手術。哇，真係好多謝。